喺啱啱過去嘅七一遊行，民陣宣布有51萬人參與。雖然呢個人數咧有些少嘅爭議性，咁但係坊間咧都會將今次嘅遊行同2003年嘅50萬人遊行相比。2003年七一遊行之後咧，政府內部嘅氣氛係相當之緊張噶。當時嘅行政長官董建華召開咗緊急行政會議，又同喺香港嘅港澳辦主任廖輝見面。不過咧，今次七一遊行之後咧，政府內部嘅氣氛就似乎冇當年咁緊張啦。據聞政府的高層更加認為遊行人數是不及預期，有人更加形容梁振英的女兒割手腕這張相流出的事件，政府是內部是更加之緊張。建制派就為遊行的人數消毒，紛紛都認為今次的人龍遠遠不可以跟2003年時候相比，因為今次的遊行隊伍行得比較慢，咁先至會聚集咗咧咁壯觀的場面。佢哋傾向比較相信港大調查10幾萬呢個數字，咁但係佢哋都認同即使嘅人數係未及2003年嘅時候咁多，咁但係民怨就唔可以忽視，亦都唔可以置之不理。啊，睇翻2003年嘅50萬人遊行之後啦，政府撤回咗23條，咁當時嘅財政司司長梁錦松以及係保安局局長葉劉淑儀啦，都相繼下台。咁但係第二年嘅遊行人數咧仍然高企喎。咁直至到2005年，當時嘅行政長官董建華下台，遊行人數咧先至大幅回落。啊，當年嘅主角之一葉劉淑儀就認為啦，中央唔會因為今次嘅七一遊行就換走梁振英嘅。咁但係確係要思考一下點樣挽回民望。咁今次除咗遊行之外咧，仲加插埋佔領中環嘅預演，咁啊搞到咧係朝早先至係完結。咁但係其實睇翻咧中環嘅朝早咧，幾乎咧其實好多嘢都係一切正常嘅。喺天馬纜翻工嘅官員都同我哋講啦，可以順利咁樣翻工，咁啊唔覺得交通有被癱瘓，亦都有政府中人話咧，其實佔中係籌備經年嘅。咁但係今次預演咧個影響力好似冇預期咁犀利，咁啊有少少嘅反高潮。不過咧，有負責政改嘅官員就話，唔可能低估佔中嘅影響力噶，因為今次咧始終都只不過係預演，佔中三子咧都未參與。如果佔中三子宣布行動開始，人數咧相信會比而家多好多。咁屆時咧，如果佔領中環嘅主要道路，例如係改佔皇后大道中咁樣啦，咁後果就會非常之唔同啦。政務司司長林鄭月娥啦，今個月就會宣布將政改首輪諮詢嘅報告書提交俾中央嘅。咁預計咧8月底嘅時候嘅人大常委會就會審議呢一份嘅報告書。咁學聯同埋學民思潮咧，其實都好大機會咧會 encore 呢個佔中噶啦。咁社會係一個咁撕裂嘅氣氛，咁唔單止普選嘅方案前途暗淡，梁振英嘅管治危機咧有可能進一步加深。